咁其實做一個最 basic 嘅 risotto 咧，個材料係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咁啊，一眼望晒呢度，咁啊牛油啦、洋葱切粒，呢就係我啱啱刨咗嘅 parmesan 芝士。呢個就係 parsley 香菜香草。其實咩 herb 咩香草你擺落去咧都冇乜所謂。不過好多人都係擺parsley 啊、thyme 啊，即係百里香啊呢啲咁類似嘅香草。有少少黑胡椒粉。咁嗰個 risotto 嘅靈魂當然係嗰個飯啦、個粒啦，就係專係一定要做 risotto 嘅飯粒嘅。咁我哋通常即係香港即係做煮飯嗰陣時咧，就洗米啊，搏命咁喺度揾水洗，跟住之後先煲嘅。咁但係咧煮呢個 risotto 咧，點解 risotto 咁 creamy 咧？就係靠包住呢啲米嗰啲澱粉質嘅。咁如果你洗咗佢咧，就會洗咗嗰啲呢澱粉質咧，咁個 risotto 出嚟個效果咧就唔會咁 creamy。咁但係媽媽你使唔使咧就你哋自己決定。呢邊咧就係我哋攞嚟煮risotto 嘅湯底嘅雞湯。呢個就係我自家製嘅chicken stock。咁咧一路就喺另外個煲度一路要慢火咁煲住佢，一路滾住。因為一陣間做 risotto 嗰陣時，我哋一羹一羹咁樣擺落嗰個煎 pan 入邊，就唔可以好似成兜湯咁擺落去，好似煲粥咁樣嘅。首先中火興熱一個平底鑊，加少少橄欖油，一小塊牛油。等到啲牛油溶咗之後，加入洋葱粒，炒1至2分鐘，等佢變腍。跟住就加入 risotto 嘅米，繼續炒，炒到啲米由白色變到透明色。加入湯底，份量係啱啱浸過晒啲米。然後耐唔耐攪下佢，一直要企喺呢烹嘢隔離，等佢乾水，我哋又再加一羹湯，重複呢個步驟大概15至20分鐘，直至到啲米咬落去有少少咬口，同埋烹嘢開始變到好 creamy， 好似好熱嘅粥咁就大功告成啦。上碟之後可以灑上啱啱刨好嘅 parmesan 芝士。